到底係咩因素引致我哋會大量甩頭髮嘅呢？咁以下落嚟咧，我就會同大家分享6個嘅原因。第一個當然就係壓力啦。面對人生非常之大嘅生理同埋心理嘅壓力嘅時候，例如我哋要做手術啦，我哋有病啦、失戀啦、工作壓力大等等咧，都會令到我哋嘅頭髮咧提早進入呢一個休止期，繼而脫髮。第二個原因就係營養不良，例如我哋缺乏蛋白質啦、鐵啦、鋅啦、生物素、維他命 B7 等等，呢啲都係我哋頭髮生長嘅關鍵營養素。第三者內分泌嘅變化，例如我哋生完 BB 啦、更年期啦、甲狀腺嘅問題等等，都會令到我哋個內分泌紊亂，繼而咧係影響我哋嘅頭髮生長，令到我哋頭髮提早進入呢個休止期嘅。第四，藥物嘅影響，例如我哋做化療啦、電療、服食一啲抗凝血藥、療高血壓或者抑鬱症嘅藥，都會令到我哋脫髮。第五就係疾病，我哋嘅免疫系統出現問題，例如頭皮感染，就會令到我哋大量甩頭髮。而呢一種甩頭髮，通常咧我哋會有一個位置突然間咧係禿咗，但係呢啲嘅甩頭髮咧，通常係可以咧係逆轉得到嘅。第六就我哋唔適當咁去護理頭髮，例如我哋成日都電髮啦、染髮等等咧，都會令到我哋咧係會甩頭髮嘅。